聞咧，附近有一間 food gallery 嘅放題咧，唔使200蚊咧就可以食到好多嘅嘢㗎啦，可以食到韓國煎餅啦、泰國冬陰功啦、日本嘅刺身啦、紅燒獅子頭，甚至乎海南雞飯啊！等我即刻調查下先。飲食係一門藝術，估唔到嚟到呢間位於尖沙咀、佔地過萬尺嘅 food court，可以滿足到 Lisa 咁瘋狂嘅願望。韓、日、星馬、泰、上海、四川、廣東、西方8大地道菜一應俱全，不在話下。喺晚市時段，竟然仲加入放題概念，2個鐘頭內可以任食過百款菜式，啱晒一班為食嘅朋友。哇！我想食呢款。平時我哋淨係單點呢啲食物啊，平均40至50蚊一盤噶嘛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唔使200蚊咧就可以食到咁多樣喎，仲要係咁食都得㗎。其實嗌4至5樣咧就已經回翻本㗎啦。想問咧，你中唔中意食放題㗎？我中意㗎，平時都有食㗎，係。佢好似話集合唔同地方嘅美食一齊咁樣啊嘛 ，selection 夠多咯，約埋班朋友都會有興趣嘅。咦？點解呢度啲甜品啊order紙上面冇嘅？哦，部分美食唔喺 menu 入面，原來係因為 food court 嘅負責人想鼓勵大家自己親力親為去發掘更多精選同埋驚喜。哇！台面真係有好多嘢食啊！嗱，首先咧，梗係要試下呢個雪場蟹啦，已經拎到一條好長嘅蟹腳嘅肉啦。好鮮味啊！平時我哋出街食飯咧就花多眼亂，唔知食乜好嘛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唔使有呢個煩惱啦。同埋啊，呢度好多嘅大廚咧，大部分都曾經喺星級食府度做過㗎，咁所以佢嘅食物咧都好有質素嘅。講咁多啦，報道完畢。